真係超好啊！今日完全就係啱嚟徒步嘅日子啊！大家千祈唔好行錯地方。我哋啱啱一開始咧就喺個港鐵站嗰度出嚟，然之後咧就行咗去呢一個西灣河碼頭呢度。佢呢個唔係登船嘅地方嚟㗎，跟住你一定要行到去呢一個，即係你要導航嗰個筲箕灣碼頭，或者係導航嗰個良記街道登船處呢一度先至可以去到。好彩佢兩個地方咧隔得唔係好遠，我哋又有預留充足嘅時間，咁我哋就嚟唔切㗎啦。佢呢度嗰個船飛咧係55蚊一個大人袋，呢啲係佢哋嗰個開船買翻嚟嘅嗰個時間。哇，好唔錯啊！哇，好舒服啊！而且咧又冇乜人喎，咁樣一趟船咧先至10幾20個人吧，好開心啊！今日天氣真係好好啊！喺啱啱嗰個士多嗰度買咗2片呢種冰菠蘿，雪到凍一凍，等陣應該好解渴。呢啲係咩菠蘿嚟㗎？係咪唔係菠蘿嚟㗎？咩嚟㗎？呢種係呢個位 OK，我哋就坐喺度食菠蘿啦。哇！睇住個海食冰菠蘿，哇！好舒服啊！佢而家呢一度咧，呢一段係已經封咗，係行唔到噶啦。跟住我哋今日都係打算淨係行呢一邊嘅啫。哇，好窄，越行越窄啦條路。呢度好多嗰啲枝丫，仲會勾住條褲。呢度上去好似就要用手爬啦，因為好似踩唔到上去啦。我哋喺東龍洲返嚟，先將啲行李掉咗去酒店嗰度先，好攰啊！孭太重嘅嘢去啦，膊頭好痛啊！而家我哋點咗呢個絲茶，我點嘅係港茶波波，跟住酒甜正常冰。佢同我講話，如果係酒甜嘅話，會有少少苦，但我覺得黑糖波波應該唔至於苦吧。好飲啊！好飲啊！你中意飲嗰種咩？佢係我中意飲嘅嗰種茶味濃嘅奶茶。其實我覺得糖度對我嚟講係夠噶啦。佢個波波都係好食噶，都係煮得好香噶。好吃，呢間好飲。我哋仲喺樓下嘅小食店點咗個咖喱三寶，同埋要咗2串呢個炸大腸。佢呢度咖喱三寶嘅話係1串麵筋，跟住同埋八爪魚，仲有魚蛋喺下面。我覺得係我肚餓啦，我食咩都覺得好好食。我覺得呢個好食啊！我覺得呢個咖喱三寶好食過嗰個炸大腸啊！